好啦，大家好啊，欢迎你又嚟到呢个协恩嘅 Bang Bang Channel 啦。嗱，今日我为大家讲解嘅咧就系一条啦，睇一睇先啦，系啦，就系呢个 DSE 2013年嘅 Paper 2第32条嘅 MC。嗱，好啦，事不宜迟啦，先望一望条题目先啦。嗱，褪翻上去啊 ，OK， 好。咁佢就話啦 ，the figure 啦就 show 咗個 graph 啦，上面嗰個 figure 就 show 咗個 graph of y 等於 a b x 次方啦，就 where a and b are constant 係啲常數嚟嘅，一啲數字嚟嘅。佢就問你啦 ，which of the following figures may represent the relations between x and log 七 y 係啦。咁當然啦，四幅圖喺曬度啦，咁俾你望一望先啦，象徵式。OK， 嗱做呢道題目嘅之前啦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就攞張單項紙出嚟先講啦。嗱，如果你俾我做咧，真心啊，咁啊為咗大家方便啦，我將頭先佢俾我幅圖我 mark 咗喺依度先，方便你跟大家做數啊嘛，係嘛？咁亦都喺呢一度咧，我攞支綠色筆啦，喺熒光幕嘅右上角啦，我就會想同你 recall 翻一啲關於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嘅技巧先啦。嗱，首先我想提及嘅就係一個叫做y 等於 mx 加 c 咁嘅 form 啦，呢個 form 係叫做 slope intercept form 斜截式，得唔得啊？希望你仲記得有印象啦。嗱，呢個 slope intercept form 咧好緊要嘅，等我框低佢先。嗱，而事實上點解咁緊要咧？因為就係攞支紅筆啊。如果你發現咧，人哋俾咗個 y 等於 mx 加 c 呢個 form 嚟嘅啦，其實呢一條嘅 equation 咧，其實就 represent 代表緊一條嘅直線，得唔得？一見到佢就等同於見到直線噶啦。咁而事實上啦 ，x 前面粒嘢啦就係 x。x 前面粒嘢啦，就係 m， 係咪？咁所以其實個 m 係咩嚟嘅咧？即喺呢度俾咗個 tips 嚟噶啦，俾咗啲資料嚟，就係呢個係 slope 嚟嘅咯，係啦，呢個就係斜截式 slope intercept form 最大嘅功用 ，OK 得唔得？呢個 x 前面個粒嘢就係 slope。咁而加 c 個 c 位係咩咧？呢個自己要記住啦，呢個就係 y intercept。嗱嗰陣時教 straight line 嗰課我都提過噶啦。係咪做都做唔少數㗎啦？咁所以 recall 翻你啦，希望你有啲印象啦。OK， 嗱，如果你有呢個 y 等於 mx 加 c 呢個樣啦嘅 equation 啦，咁其實你最重要係喺幅圖像上面有啲咩資訊咧？咁我而家畫低啦，係嘛？嗱，譬如你有條 xy 軸咁樣啦，係嘛？嗱，呢個就係 y 軸啦。咁啊，我繼續畫啦。嗱，呢個就係 x 軸啦，好冇？嗱 ，x 軸。咁啊 ，y 軸啦。咁如果人哋俾一條 straight line 嚟，舉個例，綠色呢條就係求其畫一條 straight line 啦。咁而呢條 straight line 我俾埋名你啦，就係頭先嗰條叫做 y 等於 mx 加 c。咁即係換言之，你睇到兩個好重要嘅資料噶啦。第一個就係話個 y intercept 就係呢個嘅高度 ，y 等於 mx 加 c 啊嘛，加 c。咁所以呢個高度就係 c 咯，得唔得啊？如果個 c 加十咁樣，個 c 係十。咁呢個高度就係十嚟噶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話加 c 係啦，呢個位加 c， 你加負十嘅話，即係減十啦。咁其實你極有可能咧，就係個y intercept 咧就喺底下噶啦，喺 x axis 嘅下邊，咁就係負十咯，得唔得 ？OK， 就喺嗰度噶啦。咁至於咩叫做 m 咧，即係 x 前面粒嘢係 m 啊嘛，即係形容緊呢個 slope 咯，呢個斜率咯，係啦，就會係 m。嗱，自己代翻呢啲嘢旁身啦，好核突啊，寫多次係啦 ，OK， 好啦。再寫多次，好靚曬。好嗱咁啊，事不宜遲噶啦。咁如果係咁咧，我就正式做呢條噶咯。啊，不過仲要提多你仲有一樣嗱、啊，今次咧呢條 equation 啦，係咪啊？就係、是、如果呢個位 x 嘅時候咧，呢條 x axis 呢應該咁講，如果呢度係 x axis 嘅話咧，呢條 equation 呢個位就係 x。咁相對應，如果呢個位係 y axis 啊嘛 ，y 軸啊嘛，相對應條 equation 呢個位就係 y， 得唔得？咁但係有陣時變咗咧，譬如舉個例，攞支粉紅色筆啊，依家唔係 y 軸啦，呢、這個叫做靚仔王 Sir 軸，得唔得？粉紅色部分靚仔王 Sir 軸，得唔得？咁相對應呢個位咧，你就要轉噶啦，呢條 equation 就靚仔王 Sir 等於 mx 加 c， 得唔得？明唔明白我講咩啊？咁所以自己留意一下啦，得唔得？符號嚟嘅啫 ，x y x y， 咁所以跟住條軸自己執生咯。好啦，嗱咁事不宜遲啦，攞支藍筆正式同你講呢條題目噶咯喎 ，OK 好嘛？嗱，而家我哋發現咧喺呢條題目裏邊咧，其實呢幅圖啊，我自己會睇到啦，其實個 A 嘅 value，A 嘅數值同 B 嘅數值咧，唔係完全唔知嘅，係知道少少嘢嘅。點解我會咁講咧？首先第一樣嘢我留意到就係、是、呢幅圖上邊。藍色呢一點見唔見到啊？呢一點其實不如我叫佢做 P 啦，好嘛？其實呢點咧係零三嚟嘅，希望你睇到啦，得唔得啊？咁所以而事實上
P03 呢一點咧就喺呢條 curve 上邊，係嘛？咁所以其實咧，我就不如將呢一點濕落去話俾人聽啦，係嘛？睇下有啲咩事發生啦。咁所以我就而家話俾佢聽啦，就係、濕 P 一呢一點叫03，就落去邊度啊？就 into 翻呢條 equation， 就係 y 等於 abx。好啦，我就咁样收落去啦。咁换言之，你会发现咧，即系话个 y 就系3啦，收落去啦，就等于 a 乘以 b x 次方 ，x 就系零啦。任何数嘅零次方都系一啦，系咪 ？b 嘅零次方当然都唔例外啦，就系一。咁所以即系换言之 ，a 乘一咯，咁即系 a 等于3。調轉寫啫，再有兩邊係咪？咁所以換句説話嚟講咧，即係而家呢條 equation 咧，你可以優化咗噶啦。咁所以你會知條 equation update 佢咧，就係、y 等於 a b x 次方啊嘛。a 係三，咪三 b x 次方得唔得 ？OK， 掂唔掂？嗱好啦，跟住再嚟咯。我唔知你能唔留意到啦，我就留意到啦，就係、when 寫低先慢慢講啦。when 個 x 趨向啦 ，tends to無限的時候發生什麼事、即是什麼意思呢？拿支筆啦，虛線部分你留意一下，當個 X 在留意一下這一條 curve 行不行？明明當個 X 越來越向這邊發展的時候呢，向右手邊發展的時候呢，個 Y、個 Y 的數值，這條 curve 的 Y 的數值呢，是會怎樣越來越接近個 x axis 咯，即係越嚟越跌落去零啊，個 y 嘅數值覺唔覺？但係漸漸接近而不掂到個 y 軸啦，即係就嚟掂到個 value 個 y 係零，係嘛？咁所以其實你會發現咧，你可以咁寫嘅個 y 其實就會等於三 b x 係無限啊嘛，係嘛？咁你擺落個無限咯。而事實上呢個係會趨向，從幅圖像上面嘅 meaning， 你會睇到係趨向零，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咁所以換言之，我自己得出有個結論啦，三乘以一個 b 嘅無限次方，佢會趨向零喎。咁個 b 會係咩啊？可唔可以係舉個例啊？可唔可以係二啊？二嘅二次係四，四嘅二次係八，八嘅二次係十六，如此類推咁樣去，咁佢咪越嚟越大，無限大咯？唔係無限大喎，佢係趨向零喎。咁所以唯獨是焗住嘅係咪細過一啊？係嘛？亦都唔可以係負數啊。所以係零至一之間咯。我會覺得係係啦，即係應該簡單一句啦。它是會是、細過一的，行不行？所以其實換句話來講， 我自己會這樣看，它可以是零點幾，你想真一點是不是？如果零點 B 是零點幾的話， B 的無限次方，即是零點幾乘零點幾，譬如零點一的二次就是零點一乘零點一，即是零點零一，再乘多個零點一，不斷乘下去，就越來越小越來越小，最後出向零，是不是？所以換言之，我自己會發現、就是 B 呢，理論上就應該是細過一嘅，得唔得？理論上就係細過一，或者叫介乎零嘅，細過介乎零至一之間啦，我會咁寫啦，好嘛？即係零點幾啦，應該係 ，OK。咁所以換句説話嚟講啦，你俾我啊，咁我自己繼續做落去啦，咁我就 hold 住呢兩個資料，應該都幾有用噶啦。咁跟住之後我繼續做落去咯喎，咁我會發現咧，繼續做落去嘅時候咧，我冇任何資料可以做嘅，我淨係可以用到乜嘢啊？嗱，而家我會知道就係話 y 等於三 bx 啦，係嘛？呢個位頭先講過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我焗住就用呢條式啦。好啦，由於哎呀個 y 啦，就等於 3bx。 好啦，咁我會而家下一步焗住做啲咩呢？嗱，留意返睇下前面見唔見到啊，就係、四幅圖呢，佢分別都係講緊唔係 y 軸，唔係 y axis， 係 log 7y 軸， log 7y axis， 係咪？咁所以我打死呢，你俾我呢，我都執生，我會轉咗做咩？左右兩邊 take log 7囉，係咪？咁所以呢度呢，所以呢就係 log 7y 咪就等於log 七，好啦，呢度就係三 b x 咯，係啦。根據 log 嘅公式啦，咁左邊我照抄，右邊我就點啊 ？log m n 等於 log m 加 log n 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就係 log 七三，再加就係 log 七 b x 次方。嗱，意思上啊，如果我繼續再做落去咧，你俾我啊，咁我就會將用紅色筆啦，做俾你睇啦。我就會將個 x 次方咧，成個就掹出去外邊，
嗱，成個就掹出去外邊。咁結果你會發現咧，呢一度咧，其實我再做落去嘅時候啦，就會係 log 七 y 就會等於 log 七三，就再加 x， 寫翻靚啲先啦，就再乘以 log 七 b。好啦，而家調好個位佢寫啦。嗱，我首先會寫呢嚿嘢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嗱，好啦，咁啊，先抄左邊咯。重複啊，我先寫呢嚿嘢先。三乘四等於四乘三噶嘛，都係十二嘅啫。咁所以 x 乘 log 七 b 可以調轉乘噶，就 log 七 b 乘 x 都得噶，係嘛？咁所以我寫呢嚿嘢先啦，就會係 log 七 b 再乘 x， 跟住再加翻前邊呢嚿嘢咯，係咪？而家先加佢，咁照抄啫，只不過調位抄啫嘛。log 七三 ，OK 嗱好啦，咁。寫完呢度之後咧，我唔知道你發唔發現啊？其實咧，呢家咪講緊就係 y 等於 mx 加 c 咁嘅樣咯。而呢嚿嘢咪就係所謂嘅嗱，我攞支粉紅色筆啦，好嘛？呢嚿嘢咪就係所謂唔係 y 啦，係咩啊？條軸就轉咗做 log 七 y 咯，見唔見到啊？嗱，前邊呢啲軸全部轉曬做 log 七 y 噶嘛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啲位見唔見到？咁所以。我咪見到 y 等於 mx 加 c 個 y， 今次唔係靚仔往上，係 log 七 y 啊嘛，咁所以咪轉咗到呢個咯，係嘛？咁而事實上啦 ，mx 加 c 個 m 咪就係 x 前，sorry 啊，用翻紅筆啊，係啦 ，x 前面粒嘢係嘛 ？x 前面粒嘢見唔見到啊？呢度啊 ，x 前面粒嘢咪呢個位。x 前面粒嘢咪就係 m 咯，就係個 slope 咯，係嘛？咁所以 x 前面粒嘢今次咧，你會睇到咧就係呢個位啦，係嘛？就 log 七 b。咁所以好明顯咧，我褪翻高啲啊，呢個位咧咪就係個 slope 咯。咁而當然呢個位加 c， 即係呢個位就係個 y intercept 啦。好啦，嗱咁跟住之後我哋繼續去噶咯噃。咁而家我想考慮嘅嘢就係乜嘢咧？嗱，我褪低少少啦，因為我唔係好夠位啦。嗱，而事實上啊，喺呢度繼續再做落去咧，你會發現咧，其實個slope 我會寫俾佢睇啦，所以咧個slope 條線嘅slope 啊，就會係 log 七 b 係嘛？嗱，根據偉大嘅換底公式 Chern Space Theorem 啦 ，log 七 b 係咩嚟嘅咧？就係 log b。over log 七，當然個底係十啦，係嘛？嗱，而 log 七咧，你試下撳下機啊。log 七係咩嚟嘅咧？嗱，我而家即場撳啦，好嘛？嗱 ，log 跟住七啦，即係睇下個分母係咩咯喎？就零點八四五幾啦，係咪零點八四五零九八零四啊嘛，係嘛？咁所以其實呢個係一個正數嚟嘅。嗱，我不如我方便你睇啦，好嘛？嗱咁啊，呢個係一個正嘅數啦，係咪？嗱，綠色筆唔出街㗎，我方便你睇嘅啫。OK， 好啦，咁咩叫 log b 啊？B 頭先你記唔記得我哋計過曾經喺邊個位計過啊？大概係呢個位咯，見唔見到啊？綠色筆，好核突，係啦，綠色筆呢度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啦，頭先我哋咪考慮過個 B 個 value 嘅，係咪介乎零至一之間啊？零點幾啊？咁我求其濕個數落去啦，當個 B 係零點五啦，你中意零點四、零點三、零點乜鬼都好啦，係咪啊？介乎零至一咪零點幾咯？咁所以你撳下，譬如舉個例啦 ，log 零點五咁啦，代個數字落去試試。log 零點五係咩嚟㗎？其實負數嚟嘅，負零點三零一零二九九九五啊嘛，係嘛？咁總之你代個零點幾咩都好啦，其實零點逢親代個零點幾落去個 B 嗰度咧，你會出負數嘅。咁我即刻問啦，係嘛？負數 over 正數出嚟係正定負啊？負正得負啊嘛。咁所以呢嚿嘢你咪可以好肯定話俾人聽，呢嚿嘢咪真係細過零咯，係嘛？咁所以其實咧，你會發現咧，你已經可以篩走到兩個答案噶啦。個 slope 如果係負嘅話咧，用我嘅術語咧就叫做西炒，係嘛？咁即係話呢個係東炒嘅線啦，可以係咁先啦。嗱，向呢邊斜就拜拜噶啦 ，OK， 得唔得啊？好啦，咁呢個咧亦都係可以拜拜啦，因為佢向呢邊斜啊嘛，係嘛？呢邊斜個 slope 係代表正數咁解，咁所以呢個都可以拜拜噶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嗱，唯獨是得翻 B、C 嘅啫。問題係 B 同 C 係邊個？咁而事實上啊 ，B 同 C 兩條線有啲乜嘢可以考慮埋嘅分個唔同喺邊啊？嗱，其實我就會睇到咯。嗱，睇下呢兩點，
紅色呢樣點係嘛？個 y intercept 呢個係代表緊喺上邊係嘛？即係正數嚟嘅 positive 係嘛？咁而呢一條線嘅 y intercept 就係呢度係嘛？呢度係代表 negative 負數嚟嘅，咁所以我哋睇埋究竟個 y intercept 究竟係正定負，咁你咪可以分高下咯，係咪？嗱，而事實上啊，咁個 y intercept 今次當然就係睇呢個部分啦。就係喂點解咁嘅？好啦，呢個部分咧就 log 73係嘛？咁所以我哋考慮下 log 73咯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再考慮啦，咁就係 log 73。log 73係咩嚟嘅咧？啊 ，sorry 啊，我唔應該咁寫，係啦，應該寫 y intercept， 寫得清晰啲，係啦，就會等於 log 73。嗱，而事實上啦 ，log 73咧，根據換遞公式啦 ，Chang-Spay theorem 啦，就係 log 3就 over log 7。嗱，當然啦，計數機可以幫到你啦，係嘛？你咪撳下 log。係啦，真係咁啦 ，log 三三括弧，再除翻 log 七三括弧，係啦。嗱，你如無意外，你撳機你會撳到咧係0.564575034嚟嘅，即係正數咯，係咪0.5几啊嘛？即係正數咯，即係大過零咯，係嘛？咁所以嗱，就憑咁樣可以判佢死刑噶咯喎，係嘛？就因為佢係正數啊嘛，呢個跌落底噶喎，係咪呢一點係底喎？咁所以係咪可以拜拜啊？咁所以正確答案當然係 B 啦。原因就是這一點的高度在上面是不是正數、啊、所以其實正確答案就是 boy 咯，行不行、這條都對於一些考生來說大部分考生都是深的，也都掌握得不好的這類題目，行不行、掌握得好一點，因為年年都會出的 OK 行不行、給你一條題目你看啦、這條就是題目啦，是不是好了，這條題目啦，這個就是答案了，看看有沒有問題啦、okay? 綠色部分就是我教你的綠士，關於 straight line 的，而下面藍色部分就是我的做法啦、okay? 慢慢放出來給你看啦，看看有沒有問題、啊 okay? 如果沒有問題的話我們就今天到這裡了、okay? 好了，多謝大家今天的收看、希望下次有緣的話我們再見啦，拜拜。